係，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慈善研究所。我係 Taco。我係阿 May。我係 YY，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探討一個都市傳說啊。話說咧，有啲人咧就成日都話ASD 嘅人咧可能就係特別聰明啦，又或者咧係可能有一啲智能嘅障礙嘅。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討論下呢一件事，係啦。咁喺我自己嘅認知裏面啦，我覺得咧，其實喺光譜上面，無論係 ASD 同埋 ADHD 啦，大家嘅智能嘅 distribution 咧，其實同 neurotypical 咧係冇一個好顯著嘅差異嘅。咁為咗尋根究底呢件事係咪啱咧，我上網係有睇過 research 咧，有 research 係咁樣講嘅，其實個差異唔係好大嘅。咁有啲人咧就成日都會話，你一定要係好醒，咁就會叫你做以前會叫做雅思啦，或者係 Asperger 啦。咁其實呢一樣嘢，大家又點樣睇咧？咁今日我哋就會同大家傾下啦。或者我用一個顯淺啲嘅門外漢角度分享下，因為咧我自己咧就覺得自己唔係特別極端嘅，我唔係嗰啲叻到做醫生啊，做 I-banker，但係我又未去到唔可以照顧自己啊，然後又考試非常之唔掂咁樣，咁我覺得我係一個非常之 average 嘅 ADHD 嚟嘅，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傳聞咧，即係每次喺度分享關於自己嘅個故事嘅時候咧，啲人就會攞住佢哋嘅刻板印象嚟用嗰把尺去度我，就覺得我一定唔係 ADHD，因為咧我唔係完全照顧唔到自己，又或者係我完全唔係天才到去一個好奇怪嘅程度，咁我就會覺得有少少奇怪，即係點解我唔可以只係一個一般人一個 average level 嘅 ADHD 咧咁樣？咁我就冇睇過任何嘅 paper 嘅，但係我自己本身因為我覺得自己係一個比較中間嘅位置啦，咁所以我都對於呢個傳聞係有啲存疑嘅。其實我覺得咧，喺醫療資源比較有限嘅情況下，咁多數都係會集中喺一啲比較 feasible 嘅患者上面啦。即係例如，因為自閉症佢嗰個光譜實在係太廣闊啦，你可以係好嚴重，跟住亦都可以係好隱形，又或者係好極端嘅天才咁樣。咁變咗就係中間嘅人冇咁容易俾人發現咯。我會想象如果你係一個俾熱水辣親嘅人，但係你隔籬係一個着咗火，成身俾火燒緊嘅人，咁佢就係更加嚴重，更加 feasible。咁所以每次你喺一個咁大嘅群體入面，你就唔會被注意得到咯。大家都係留意嗰啲需求比較高嘅人，又或者比較突出嘅人先咯。我自己嘅睇法咧，就係當我哋自閉症或者 ADHD 喺而家嘅社會嚟講，佢係某程度上一個 disorder 啦，即係佢係同社會嘅秩序係有 deviation 嘅。咁所以呢一個 ADHD 或者 ASD 就會被形容為 disorder 啦。咁而 disorder 你要去構成呢件事咧，即係話你對人哋嘅秩序造成咗一個破壞啦，或者係你冇跟隨到一個 norm 去行，咁所以你會被發現。咁而我哋三個啦，我哋都自認為係一個 average 嘅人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冇製造到好多嘅麻煩俾人哋啦，亦都冇製造咗好多好突出嘅成就去俾人發現。咁 that's why 我哋到可能到廿尾30頭呢啲年紀咧，先至被發現。而被發現嘅時候咧，都唔係被外界發現㗎喎，即係尾可能係啦。你嘅例子係俾心理學家發現啦。咁而我同埋 Taco 咧，其實都係因為自己經歷咗好大嘅 mental health 嘅 crisis 啦，又或者係對於自我 identity 嘅 confusion 啦，或者好大嘅 burnout，我哋先至係自己夠 self-awareness 去發現呢一件事咯，就係發現自己同其他人唔同，或者自己同自己嘅 peers 唔同。咁我覺得我哋呢一啲所謂智商 average 嘅人咧，
反而係而家呢一個 neurodiversity trend 或者 movement 裏面 lay diagnose 嘅主要嘅人士，因為我哋嘅正常嘅智商可以令我哋學識一啲嘅技能啦，本身我哋可能唔夠 socially fluent 嘅，咁但係我哋可以透過模仿去學習，又或者我哋有啲 learning disability， 我哋可以學其他嘅 hacks 去幫我哋去用唔同嘅方法去考試，或者用唔同嘅方法去返工，我哋 build 咗自己嘅 system。而呢一個所謂正常嘅智商咧，係令到我哋嘅 trait 喺呢一個世界上面係喺個社會度係 function 得到。而當你 function 得到嘅時候咧，個世界就唔會理你噶啦，你就自生自滅啦。因為你醫療資源有限，大家對一啲 disable 嘅人嘅關注有限，咁而我哋呢一啲咧，貌似正常又有返工又生活到又未流浪街頭嘅人咧，其實往往就係最被 overlook 嘅一群咯。我覺得如果 autism 嘅技能係可以 align 得到社會嘅要求，咁有場即係有地方可以發揮，咁就會係天才。如果你 align 得到少少，就會係怪才。完全 align 唔到，啲人就會覺得你係怪人或者係一個低能咁樣咯。又或者係嗰啲叫咩啊？我哋有個 term 叫高分低能噶嘛。好多 autism 嘅人就算讀書好叻，但係出到嚟都搵唔到工，就會變咗大家好睇唔起啊，甚至去嘲笑呢啲人。喂，你咁讀到書，但係你連咁基本嘅嘢都唔識做，可能只係佢哋嘅特殊技能冇辦法應用喺社會嘅求職啊，或者 fulfill 一啲大家對普通人或者正常人嘅人生期望上面咯。我覺得咧，其實成件事都幾幸存者偏差噶，即係咧，尤其是香港社會啦，我諗咧，大家對於 ASD 啊或者 ADHD 咧，好直接就會聯想到去 SEN 嗰度，而唔係成人嘅 ASD 或者 ADHD。因為成人嘅，正如 YY 啱啱所講咧，其實係我哋唔會為人哋製造到麻煩啦，我哋所有面對嘅困難都係內心嘅掙扎啦，或者係一啲情緒上嘅困擾。咁但係喺有明顯行為去影響到人嘅嗰一種咧，喺香港嚟講咧，大家嘅刻板印象都依然係啲 SEN 嘅學生。有好多嘅家長會走出嚟啦，好多受影響嘅同學仔可能都會喺網上面去宣洩佢哋嘅感受啊，咁樣，咁就會令到喺香港嘅風氣其實係偏向認為 ADHD、ASD 就一定等於係白卡，係無法自理嘅，係會需要領取傷殘津貼，係會影響人嘅。咁反而更加令到我哋呢啲 average 嘅，明明有相同特質，但係我哋會懼怕俾人哋標籤做會影響人嘅人，所以反而唔夠膽去找尋自己其實呢一啲嘅行為背後嘅真正原因係啲咩咯。咁我覺得 ASD、ADHD 都係天才呢樣嘢，反而喺香港就冇咁盛行呢個刻板印象。係冇錯，因為大家都比較着重一啲唔好嘅嘢。其實喺香港咧，我覺得會將 ASD 擺落可能同唐氏綜合症啊呢一類型嘅 disability 去對待咯，即係大眾嘅觀感。而當一個嚟成年人想講話我係 ASD 嘅時候，為咗唔好令其他人吓咁樣有所誤會，就要講話啊，其實我唔係嗰種 ASD，我係亞氏保加嘅呢一種，咁去凸顯自己係天才嗰 group 嘅，即係甚至有啲特殊技能係正常人嗰 group 嘅。咁但係因為歷史原因咧，其實亞氏保加呢一個 term 係比較唔人道啦，亦都係充滿偏見嘅一個詞語，所以喺診斷即係 DSM 入面已經係被捨棄咗。咁而家就無論你係智能正常啊，定係邊緣智能，所有人都係 group 係喺 ASD 入面，只不過係唔同 level 咁解。
你咁講一講咧，我諗起喎，即係喺我初初接觸 ASD 嘅時候咧，對於高功能自閉症呢個 term 咧，我都係特別 Google 先發現，原來高功能自閉症其實係等於智力並唔係特別低下嘅自閉症咯。我覺得其實呢一樣嘢都好搞笑嘅，即係點解唔係智商特別低就等於高功能自閉症咧？我覺得其實呢一個學名都係非常之擾亂大家對於自閉症嘅正確認知嘅。即係佢 assume 咗你係低功能大 default 先咯，所以我覺得呢件事又係可以理解嘅，因為以前大家對於自閉症嘅 research 冇咁多啦。咁如果你要被發現係自閉症，或者一個醫療人員要去發現一個人有自閉症咧，好多時候都係嗰一個 spectrum 裏面比較 extreme 嘅 case 啦，即係可能你完全 function 唔到，咁你俾人發現，又或者你係好似愛因斯坦咁，唔知係咪佢有自閉症我講啫，即係可能佢好聰明，跟住佢聰明到好標青、好突出，而令到好覺得佢好怪，咁之後啲人就會覺得哦，你有亞氏保加咁樣咯，係咯，咁但係隨住即係我哋對於自閉症嘅研究越嚟越多，就發現原來我其實係一個 spectrum 嚟嘅喎，佢有裏面有好多其實可能主力都係一啲好似我哋咁好 average 嘅人咯，但係以前我哋嗰個知識未普及嘅時候，大家嘅刻板印象啦就會停留咗喺一個智力嘅兩端啦。咁但係而家 eventually 發現，其實好多嘅智力正常或者普通嘅成人或者小朋友，佢哋都有自閉症咯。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進程嚟嘅，即係以前係咁樣，而家係咁樣，只不過個問題咧係醫療界或者研究界已經 update 咗大家嘅一啲知識啦。咁但係我哋喺作為一個 public 啦，或者係成個社會嚟睇咧，大家對呢一件事嘅 awareness 咧係冇隨之而提升咯。咁所以我哋而家點解要做一個 podcast，或者我哋成日點解要網上面去講呢件事咧？就係話俾大家知，其實自閉症有好多唔同嘅面向，而每一個人有唔同嘅智商，有唔同嘅生命嘅經歷，佢哋所呈現出嚟嘅自閉症都係唔一樣咯。所以我哋而家咁樣去討論呢件事，都係想大家可以擴闊一下自己對於自閉症、對於神經多元呢一件事嘅 imagination。咁當我哋有多啲 imagination 嘅時候，其實我哋同時亦都會有多咗同情心 empathy 呢一樣嘢咯。咁個世界先至能夠越嚟越好，而更加 inclusive， 同埋對每一個人有 respect， 而唔係單單係向下咁樣去包容你咯，即係去 offer 一個 empathy 俾你。其實我覺得咁樣唔係咁公平啦，反而係我哋尊重每一個人嘅特質，尊重每一個人嘅 value，而唔係話啊你低功能我就去 embrace 你，我高功能我又勁啲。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唔係貨比較咯，純粹係我哋嘅資源係有限嘅時候，點樣去 prioritize 資源俾一啲更加需要 support 嘅人。所以我覺得高功能同所謂低功能嘅自閉症有呢一個標籤嘅需要啦，咁但係佢係咪一個必要咧？咁呢件事我諗社會大眾可以再去商討咯。同埋就算係傳統大家外界認為係天才嘅自閉症咧，都唔代表佢哋生活上係冇困難㗎喎，因為佢哋天才可能係展現喺某一啲比較 specific 嘅技能上面啦。咁但係 ASD 族群好多時都會存在認知發展能力嘅唔均勻，即係例如佢可能喺知覺推理啊，又或者喺視覺 pattern recognition 上面係有過人嘅特長啦，但係講嘢啊、理解又或者係 working memory 啊之類，可能就比一般人要更加弱。咁呢一啲都係會構成一啲生活上嘅困難嘅，但係因為佢有辦法去完成一啲基本嘅工作，亦都可以自理，即係照顧到一啲基本嘅衣食住行，咁所以就會令人覺得你係咪
都唔需要人哋嘅幫助，你都已經咁聰明，咁就令到佢嗰個困難隱形咗，大家就冇注意到呢樣嘢咯。同埋另一樣嘢，我最近都有去 explore 咧，佢就係叫做twice exceptional 啦。咁我諗香港如果用資優呢件事咧，大家會容易啲理解嘅。咁大家覺得資優好似係一個好 privilege 嘅事啦，我覺得係嘅。資優你因為聰明，你係某程度上佢係一個 privilege，但係其實同時間佢都係需要好多嘅 support 咯。因為你資優可能係你對於某一啲事情好叻，但係其實你嘅可能一啲 executive function 你係冇 develop 到嘅時候，即係你嘅認知需求好高，但係你嘅生活嘅技能咧跟唔上嘅時候，都會造成咗好多個人嘅困境咯。例如有啲人可能佢對於物理、對於天文咁樣好着迷，跟住好叻，但係可能佢冇辦法去銀行開個 account，佢冇辦法如期交佢嘅錢，或者佢冇辦法同人去用一個大家明白嘅方式去有一個 verbal 嘅 communication。咁所以並唔係話你資優或者你 IQ 好高你就冇困難咯，而係每一個人嘅困難都唔一樣。即係只要你係喺光譜上面，你就必然會對同一個 neurotypical design 嘅世界係你 fit in 唔到，就好似你無啦啦，你明明係一個 window，但係你死要用 Mac 嘅 shortcut 或者去 keyboard，咁所以你咪控制唔到好多嘢咯。係，我都好認同啱啱咧 Y Y 同埋 Taco 嘅即係分享咧，都令我諗到其實即係除咗好明顯嘅低功能啊，或者係高功能之外咧，反而好多時候我哋呢啲 average 嘅更加會被忽略咯。喺我最開頭去分享自己嘅 background 同埋我自己嘅成長背景嘅時候咧，咁因為我有分享過我公開試嘅分數係即係三大好多科都任揀咁樣啦。咁嗰陣時就有人同我講話啊，你一定你係 2E 啦咁樣。咁當時我就唔係好清楚係咩嚟嘅。咁我而家細諗咧，應該我嘅兄弟姊妹咧都係其中一員嚟嘅。咁但係佢哋面對嘅困難咧，其實就正如啱啱 Y Y 所講啦。雖然咧讀書好叻啦，好多嘢一點就明，但係咧喺生活同埋情緒上啦，尤其是係情緒上嗰種日常嘅內心自我掙扎咧，當時因為我係上年先確診啦，咁而喺成個成長階段入邊咧，其實我同埋我嘅兄弟姊妹咧，大家內心嘅情緒係有好多嘅掙扎，但係大家並唔清楚，都唔了解，因為我哋係冇俾人發現啊嘛。咁但係其實原來我哋嘅特質係令到我哋有好嚴重嘅 depression 嘅傾向啦，甚至我懷疑我其中一位屋企人應該係有 PDA，即係當佢係越被 order 去做一啲嘢咧，佢嘅內心係會自動有個機制，係反而更加唔會願意去做嗰樣嘢嘅。咁呢個就有之後可以再討論啦。咁但係當時我哋冇人了解呢樣嘢，我哋只會用翻神經典型人佢哋嗰個框框去呢把尺去度自己咯。即係其實我哋自己都會唔中意自己啦。然後我哋嘅屋企人都唔會，雖然係屋企人，但係我哋都唔理解對方咯，就會覺得啊，點解佢咁有問題嘅？啊，點解我咁有問題嘅？咁好多時候我哋因為唔會被發現啦，我哋就被隱藏喺社會入邊，然後就不停即係面對住自己嘅情緒問題，然後好似不停咁樣惡化，都冇一個被拯救嘅機會咁樣樣。我覺得呢啲 stereotype 咧，令到我哋比起 ADHD 更加難去接受自己係 autism，因為 autism 嘅 stereotype 同埋污名化真係太大啦。就算符合咗好多特質咧，例如我係會有 bottom up thinking 啊，跟住都有好強烈對 organisation 嘅要求啦，亦都唔中意一啲預先計劃好嘅行程被打斷啦，即係種種係好多 match autism 嘅特質。咁但係就係因為我冇符合到嗰啲刻板印象，例如我唔覺得自己有一啲特別嘅專才啦，亦都冇到好瘋狂咁樣要收集某一樣嘢，例如火車啊、巴士咁樣，所以
我前面都好兜咯，甚至係一開始我確診 ADHD 嘅時候，睇一啲關於 neurodivergent 嘅資訊，我係好 firm 咁覺得，呢啲係唔關我事嘅嘢，我就唔使睇住先咁樣，就唔覺得自己係咯，係去到慢慢了解咗之後，先發現，咦，好似唔係喎，都真係同自己好似喎咁樣，即係就連係我哋咁樣嘅做 advocacy 嘅人，即係睇咗咁多資訊嘅人都咁難，先至可以喺慢慢嘅 self-explore 中間去探索自己係咪 autism。咁我覺得即係普通一啲 average 智商、average 生命體驗嘅人，佢哋就更加難去發現。咁而呢個時候，佢哋一啲隱藏嘅困難就冇辦法獲得適當嘅 accommodation 咯。同埋，我覺得網絡上面有一個好奇特嘅現象啦，就係我哋呢一種生命經歷嘅分享咧，成日都俾人 invalidate 嘅。invalidate 嘅中文我唔知點樣講啊，即係俾人否定。即係我哋講一樣嘢出嚟咧，佢話唔係，你唔係咁嘅，你唔係咁嘅。但係好奇怪，明明呢件事係我自己主體嘅經歷啦，會俾網絡上面一個三唔識七嘅人去 invalidate。即係首先呢個我覺得係叫 toxic 嘅事啊，關你咩事啫？我講我嘅事情，你又唔識我，你又要走嚟講兩句批評幾句去否定晒人哋所經歷嘅嘢 ，instead of 話我去俾一個 constructive feedback 或者去 share 一個可以 resonate 嘅故事俾你啦。同埋我覺得大家都要開始有一個 self-awareness， 就係我哋唔好去 invalidate 每一個人去經歷嘅嘢，就算我哋三個依家可以喺個 podcast 度同你暢談好多嘢啦，但係我哋三個都經歷過好多好多好黐線嘅嘢，然之後我哋經歷咗好多嘢先至可以有一個 privilege 坐喺度同大家傾偈。有好多人其實佢喺水深火熱度咧，佢直頭話俾你知佢發生緊啲咩艱難嘅事嘅能力都冇，所以我覺得大家除咗話我哋要對自閉症 ADHD 有多啲 awareness 之外，更重要嘅一點就係去尊重每一個人嘅經歷，同埋尊重每一個人嘅故事。就算佢講嘅嘢同你嘅認知唔一樣，我哋可以首先去 challenge 下自己個認知 ，instead of 去 challenge 人哋個 life experience 咯。咁我覺得呢件事對於大眾嘅 mental health 啊，或者對於所有人嘅自我成長同自我覺察咧，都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咁除咗話揾錢啊、讀書啊、做專業人士呢啲好 hard skills 嘅嘢啦，我覺得香港人或者我哋成個東亞社會好缺乏嘅就係呢一種對於自己嘅 awareness， 同埋對於唔同 perspective、唔同 value、唔同 experience 嘅一個 acceptance 啊，即係呢一樣嘢個社會係好缺乏啦，因為我哋淨係得嗰三條路行咧先係啱嘅，做醫生、做律師、做政府工，即係淨係得呢幾樣嘢可以去衡量一個人嘅時候，我哋對於其他人就會有好多 judgment， 對於自己又會好多 judgment。但係個世界好大嘅，有好多唔同嘅生活嘅方法，每一個人都過緊自己嘅人生，所以唔需要對人哋有咁多嘅 judgment， 亦都唔需要對自己有咁多嘅 judgment 咯。咁我哋大家先至可以有 more peace， 同埋多啲嘅愛，多啲嘅平靜，同埋多啲嘅 care。instead of 依家個社會就係每一個人都急住要去 judge 其他人，令到自己覺得我唔係咁差咯，唔需要嘅。大家係好想喺呢一度同大家呼籲呢件事。我們都很好。有時我哋分享自身嘅經歷咧，會出現啲網絡判官，好似 YY 講咁樣去 judge 你。咁佢哋嘅語氣同埋論點通常係自閉症或者 ADHD 唔係咁樣嘅，所以你有冇醫生紙啊？咁如果你有醫生紙，但係你又符合唔到佢嘅既定印象咧，佢甚至會話你係假嘅醫生紙，或者你個醫生係為咗賺錢先至俾你嘅。咁我就覺得佢係寧願做啲咁樣嘅 assumption，都唔願意去 open mind 啲去 accept，原來自閉症就係可以有咁樣嘅面貌嘅。呢個就係佢哋嗰一種唔 judge 就會
個心唔舒服啊。所以我覺得其實係反映咗佢哋內心嘅一種好緊張啊，定係好焦躁嘅心態，就係佢必須要咁樣做咯。佢唔係為咗自閉症嘅群體利益，唔係覺得即係擔心有人俾呢啲假嘅人嘅經驗分享誤導，佢只係好想去 judge 咯，佢好想獲得嗰種高高在上嘅感覺啊。所以就算你同佢去講話，其實咧雖然我數學唔叻，跟住我唔係天才，但係我又讀到書，我又唔係低能，佢都唔會聽噶。佢哋都唔會去考慮咧，其實即係呢個世間萬物好多嘢嘅分佈就係一個 normal distribution，即係中位數嘅人嘅附近嘅 sample 永遠都係最多，跟住 extreme 嘅 case 永遠都係最少。但係佢哋唔會 apply common sense 落去咯，佢哋係會好固守心入面嗰一啲我唔知乜嘢一團好黑暗嘅東西。有個4字成語好啱佢哋嘅，就係叫做固步自封啊！冇錯啊，就係呢個意思啊。Stereotype 嘅演進咧係需要好長嘅時間。啱啱咧 Taco 嘅分享係令我諗到地平說呢樣嘢咯，即係你要令一班相信呢個世界呢個地球係平嘅人去，就算你拎張相出嚟同佢講個地球係圓嘅，你都需要經歷一段嘅時間。我覺得呢個亦都係我哋而家努力做緊嘅嘢咯，即係就算我哋嘅聲音好細都好啊，但係我哋會堅持講，就算有幾多人出嚟去 invalidate 我哋都會繼續 share 我哋嘅經歷出去咯。即係雖然呢個社會係有固步自封嘅人，但係都會有人會因為我哋嘅聲音而發現到自己原來係有屬於佢嘅群體，原來佢唔係孤獨咯。我哋都會為咗呢一啲嘅人而繼續去努力進行我哋嘅呢個分享啊，或者係倡議咁樣樣。冇錯啊。咁喺今日呢集結束之前呢，我想回應一下關於地平說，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套動漫或者漫畫啦，就叫做關於地球的轉動。佢講述嘅呢，就係喺幾百年前仲係好封建嘅宗教社會入面，一班追求真理嘅人係點樣去犧牲自己嘅生命同埋一切，去嘗試將呢個地球係圓嘅呢件事去話俾全世界知。會有嗰啲地下秘密組織啦，跟住將啲嘢咧寫喺啲書度，然後又俾政府同埋啲宗教組織去追殺，跟住最後咧佢哋甚至係為咗想令知識流傳落去咧，係將嗰啲 keywords 啊刻喺嗰啲農民佢哋個後腦嗰度啊，就係咁樣作為一個紋身刻喺度，去令呢啲嘢流傳落去。但係最後好多嘢都隨住時間消滅咗啦。我覺得呢一套動畫咧係 Autism 嘅人應該係會好中意睇，因為佢係講緊一啲對真理同埋原則嘅堅持咯。我覺得有時雖然我哋喺智商上面未必係大家都一樣啦，但係 Autism 嘅人好多時就係大家都會對自己相信嘅嘢係會有一種自己嘅執着嘅，即係尤其是係你認為正確嘅嘢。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有時都幾好嘅。大家仲有冇嘢想講？你咁講咧，我覺得有時候嗰啲好堅持己見去反對我哋人，其實應該都係我哋一段嚟嘅。我覺得好多佢哋都係好相信自己信緊嘅真理。我覺得係正所謂恐同即心鬼，不過呢句說話就留翻大家聽完呢集節目再慢慢回味思考一下啦。拜拜，拜拜。